有好多人同我講：喂，蒲鋒鋒，唔好去招惹呢啲事啦。冇着數㗎，你哋一個細台咁樣，你真係唔怕死喎，真係會跌粉㗎喎。我覺得喺大是大非面前，唔應該係怕事嘅。大家想呢個社會變成點？大家想繼續點樣行落去？係應該講出嚟嘅。做人係唔應該欺善怕惡。咁喺呢度送一首歌畀所有支持我嘅朋友同埋關心我嘅朋友聽，送畀大家。獨自在高山，高處未算高，命運在冷笑，暗示前無路。浮雲由身邊發出警告，我高是闊步。雖知此山頭猛虎滿布，膽小非英雄，決不願停步。冷眼對血路，寂寞是命途。明月映山坡，配角孤高。拋開愛慕，飽遭煎熬，早知代價高。四方淘盡，揀中天蠶，必須破龍路。